係咪開頭係賺唔到錢㗎？蝕錢定係點樣㗎？定係一開始一帆風順？剩低嘅錢我嚟緊要供個女讀書。好多人同我講，你而家打咗品牌咧死硬，歡迎佢過嚟即係加入我哋。喂，有一間窗簾公司乜乜乜乜乜，好多粉絲嘅話，人哋而家我做嘅係優質窗簾，我打造嘅係獨一無二嘅窗簾公司。呢個開頭創業裏邊咧，你一定會遇到冇生意㗎嘛，咁你點樣去交代翻俾老公聽？Hello， 大家好，今集咧又到咗訪問阿 Ann 姐嘅時候啦。Ann 姐，好多謝你啊！我哋今日咧繼續喺度同你去探討翻，去訪問翻你嘅心路歷程。好啊，而家我哋即刻嚟。好啊。Ann 姐，嗱，上集咧就講到咧，你先生咧家族生意啦，就每日咧就100蚊就係生活費，所以你唔當咧嗰個業務係一個生意嚟，但喺度自己構思啦。覺得我唔可以咁樣做嘅喎，因為一家幾口咁樣，咁咪要靠賺呢個咁嘅錢，所以你就慢慢去構思第二啲業務，係咪？咁就好努力去諗咗窗簾啦、布藝啦出嚟，加上自己嘅興趣啦、自己嘅藝術細胞啦、各樣嘢啦。係嘅，其實沙士喺香港發生嗰時，咁我生咗開始04年第二個女出世啦。咁我咧就覺得呢個唔係生意嚟嘅，咁而覺得一個家庭嘅開支同一個生意嘅收入不成正比。咁我開始喺度諗，我日日喺鋪頭啦，咁我覺得個生意係要改變嘅開始。咁我除咗我賣咗喺鋪頭嘅零售嗰時賣嘅嘢，可能其實我100蚊攞嚟做生活費啦。咁剩低嘅其實好少錢，即係可能得個幾百蚊收入。咁到月尾又有交租啦嘛，月頭可能雖然冇請人嘅，嗰時冇請人，全部家庭式嘅，你都知啦。咁呢個係我鋪頭嘅收入啫。咁我先生佢就繼續做佢嘅工程，但係佢工程歸佢啊嘛。咁我係負責鋪面啊嘛。我喺嗰一刻我就覺得我要係時候選定一個方向，就係話要嘅生意咧，可以滿足到自己可以交租，仲有係錢多餘，剩低嘅錢我嚟緊要供個女讀書啊嘛，兩個女，因為第二個女出世啦嘛，咁開始我就改，雖然嗰一刻你都知要由一間傳統嘅公司再轉型啦，我哋叫做去做第二個生意。我就要揀定自己想做嘅嘢，中意嘅嘢，仲要係賺錢嘅嘢，有前途嘅嘢。我將來嘅細蚊仔，我嘅生活希望我用我自己嘅生意可以令我將來嘅生活係好啲。我就去揀定方向，我就去行，就同先生就開始大家有唔同嘅方向咯。佢做佢嘅工程，我揀我嘅專業，我做窗簾。就開始我嘅自己嘅生意，一間公司變到2個人做嘅嘢嘅方式。好多粉絲就好想知道我呢件事，點解由一個建材中心，一個師奶，一個新移民。我而家今日我夠膽同你講，人生我而家都50有加啦，我唔驚同人哋講我幾多歲，我2個女都成年啦。我以前好怕面對緊呢一個問題。我覺得冇問題，我自己由我自己親手打造出嚟嘅，我呢個品牌到而家嚟講，冇話係成功，都冇話係失敗，起碼我選擇咗我自己要行嘅嘢。我想喺香港有個本地嘅品牌，有個優質嘅窗簾布嘅公司。好多人同我講，你而家打造品牌咧，死硬嘅。阿天，你都問我點解要做品牌？做品牌就我成日都講，希望喺我百年歸老，即係窗簾女王呢一個品牌，仲喺香港繼續有人知道，有人去做，未必係我傳承俾屋企人，大家有嗰個興趣，想喺呢一個行業裏邊去發展，我都好開心，歡迎佢過嚟，即係加入我哋。
上幾集你記得明我？喂，有一間窗簾公司乜乜乜乜乜，好多粉絲嘅喎，人哋而家我同你講過，我唔驚，我做嘅係優質窗簾，我就係女王，我打造嘅係獨一無二嘅窗簾公司。飲杯，好，飲杯。你嘅理念咧，我咁熟你，我梗係明啦。但係我想問咧，喺你嘅開頭創業裏邊咧，你一定會遇到冇生意噶嘛？咁你點樣去交代翻俾老公聽咧？即係你又話老公冇俾個時限你啦，咁你喺個中間裏邊點算？你個生意又未有起色嘅喎，實會一開頭係咪？咁你未有起色嘅時候，你又覺得老公唔支持你啦？咁啊，又話二女又出世啦，即係細女啦、細妹啦咁樣。咁當其時咁你點算咧？壓力爆煲喎，真係生意唔叫好啦，肯定係咪？咁你點樣度過啊？喺個叫做唔好話難關啦、挑戰啊，點搞咧？當初做嗰陣時遇到嗰啲痛點啊，因為你講真嗱，以前嘅宣傳咧，係唔使太靠宣傳噶嘛，通常你有間地鋪就慢慢做啲街坊客開始出名啊，即係唔同而家個世代啦。以前就係你只要努力咁做，跟住咧做得好咧，自動有人介紹噶啦。而家就唔同啦，即係好講品牌效應啊、個人效應啊去宣傳啦，係咪？咁你以前咁點咧？無端端彈一個新品牌出嚟，咁點做啊？係咪開頭係賺唔到錢㗎？蝕錢定係點樣㗎？定係一開始一帆風順？堅持，用自己嘅嗰個信心、誠意，我用我自己優質嘅嘢去揾我自己嘅客路，所以你見到我成日每一個月我都有新版翻嚟，我好似生一樣、時裝一樣，我每個月都喺度有新版翻嚟。哦，呢樣嘢客歡迎。我繼續揾，其實你有冇見到我嘅布版同出邊係與眾不同？我成日都講女王有咩唔同？女王嘅布版就可以滿足到唔同客嘅需求，無論你咩風格，我都可以滿足到你。只有你想做窗簾，你想打造獨一無二又好，你想風景遊人又好，你想幾浮誇都好，我可以滿足到你。所以我同好多設計師咧，大家好 friend 嘅。只有你想要嘅風格，我都可以俾到你。只有你想要嘅咩價位，你揾我，揾 N 姐，我幫你解決。呢個係我可以承諾到你嘅。喺一個家庭裏邊，我哋成日都講一個家翻到去屋企嘅，其實我哋三萬戶，香港地方好細啫嘛，空間又細，個個都壓力大。我相信咧，我哋望住鏡頭講，因為你頭先設計師講要我哋對住鏡頭觀眾講嘢啊嘛，即係其實咧係我希望每一個家庭裏邊咧，翻到屋企有個溫馨嘅家，我可以用我自己少少嘅一個我嘅力量啦，可以為你呢個家庭去滿足到你，無論咩價位咩 budget，只要你信我，你嚟揾到我，我一定可以幫你解決。明白。好啦，嗱，咁今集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咁究竟下一集咧，我哋未完嘅喎。下一集嘅話咧，我應該會再發問多啲觀眾們想知道阿 N 姐嘅問題。咁啊，密切留意下一集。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我係女王，女王就係我，窗簾女王。